各位同學大家好啊，終於嚟到第95堂啦。呢兩日我都瞓得唔係幾好因為今日咧到底係咩事咧？就係呢個消防年檢啊！哇，咩朝早嘈到我咧，誒，嘈咗，我諗即係一直由朝頭早嘈到晏晝。咁呢兩日都瞓得唔好啊，所以今日咧轉數就慢啲。由於阿 Alex 要求啦，咁咧我就呢個。係啊，今堂咧就錄影啦，就會講下呢個行軍打仗嘅。咁啊，行軍打仗咧喺現代咧到底係係啦，今日係幾多號啊？係啊，啲年尾年檢啊，咁嘈到我咧真係今日幾多號啊？所以白虎臨淄咯，啱啱似白虎臨淄咧，今日24號。咁係啦，行軍打仗喺現代有咩用咧？就係大家最常見咧，就係講呢個主客啊。啲人最中意去賭嗰陣咧，講呢個主客咧，就係有呢個行軍打仗。咁啊，其實咧平時咧就我諗依家呢度係冇人係喺第二次世界大戰發生期間出世嘅，因為而家現代咧喺二戰之後咧，韓戰同越戰咧，大家咧應該都冇參加過，所以就應該唔會有行軍打仗嘅專論。咁所以呢一 part 咧就我以前上堂我有學嘅，但係咧個實用性咧就即係大家可能喺買主客和嗰陣咧就會用得到咯，但係我就唔鼓勵投資賭博噶嘛，因為咁大家就盡情自己玩下啦吓。係啊，我今日嘅腦嘅轉數會慢啲啊，都唔會話好差嘅，不嬲啊轉數都唔係好慢嘅，不過今日減咗速，啷不停啷啷到我都唉，因為行軍專論咧，兵法云啊，知己知彼，百戰百勝啊。知己常易啊，知彼則難。咁話占用兵喎，佢好似有好多個章節嘅。如果你睇啊，蔣問天咧就佢注解咧就係呢個係啦，佢有用兵啦、選將啦、出師啦、安營地啦、偵察敵人啦、應戰啦，同埋追敵咧，話就切腹差唔多係覓掠劫糧。咁我哋今日講書就講呢 part 啦，陣間先講呢個case 啦吓。咁我哋先講咗突圍啦、被扣啦、通使啦、見怪啦吓。咁我哋就歪落去先啦。影像資料不足，影像資料唔會不足嘅，最多唔見咗頁嘅啫。佢話咧，佔用兵咯兵凶戰危唉，古有名訓啦，有時內亂涉法啦，有時外患啦。佢話為保國為民計咧，兵又不可不用也啦。咁咧就要睇下佢話欲知其動靜咧，點樣睇用兵嘅動靜咧？佢話咧就可向任色，佢哋有時叫任色噶嘛。中求啦，大殺與金殺，即係破碎殺喎。佢話咧就睇神殺表咧就查得到啊。相會為兵將啊，所臨之方咧，逢得合皇上啊，猶可解面啊。即係咧，大家去買主客啊，啲人最常見嘅主客和咧。唉，如果得咧，我咧覺得我哋啲出數佬都發咗達，所以我就唔係好介意，唔係好推薦大家去做啊。咁只不過咧，你話要教咧，我咧就純粹Alex 話佢想我聽下我講咧，我就照教下啫。唉，即刻飲啖水先，精神翻啲啊！我終於瞓得唔好咧，連續幾日慘過唔瞓啦，真係。佢話相會為兵將啊，所臨之方逢得合皇上咧就可以解面啦。見到迎衝破害咧，必然大動干戈啦。
其用兵之處啦，以所臨之分野定之啊。如林子咧就為齊分啊，佢話青州咧臨丑啊，即係咧佢有24個分野或者28星宿嘅分野，呢啲都係睇下好啦。你以前中國會唔同國家打仗噶嘛喺內陸，咁而家我哋統一咗咧之後咧就唔會啦。大煞與金神不相遇，則天下無事啦。兵器消為日月光矣啊！咁似呢個推背圖嗰啲。我以前中學好中意睇推背圖，仲好似睇過阿明居理解嘅版本。係而家我哋應該都行到去長弓在地嗰個，佢有個女人有把弓喺地下，咩美人自西來嗰張圖啊，咁就嚟就話木火金水張圖啦。我哋學玄學咧，邊一科咧都會涉獵下嘅，咁咧就話你嘅狀態會有好壞啦，咁你教書嘅時間咧同做客嘅時間唔同咧，如果係見客咧就狀態要好啲，因為教書咧你始終係你同學生講咁啊，所以咧就大家要睇個狀態咯。第二節啦，到占選將啦，佢話用兵咧要睇下選將喎，將得其人，即係話呢個用唔用得，嗰個用唔用得啊？佢話選將咧有兩個方法嘅，第一睇將星，旺相為強將啦，憂愁為怯懦啊，懦夫嘅懦啊，懦將啊，即係揀將軍去打仗咧，第一咧硬橋硬馬就係將星，第二咧就係、因為琴日都好早起身啊嘛，佢細佬畢業禮啊嘛，跟住咧啲人又打卡影相啦，咁我啊做下四嘅，咁啊做下茄喱啡嘅，都搞咗成日，好鬼眼瞓，搞到咁，未回到氣，年紀大。太常係民皆雖是青龍將啊，武職還疑是太常。與日貴日得相會啦，且生太歲或者日干者咧為忠勇之將啊。佢話咧睇下個太常喎，睇下會唔會生個太歲或者生旺個日干。我啊認為生旺個日干緊要嘅，呢係問事人嚟。阿 Sir，咁點樣去確定咧？因為我哋十二個天象喺12個時辰就黐住唔同嘅天地盤噶嘛落去。咁如果咧我哋去揀嗰個人嗰陣，可以起一支卦啦，亦都有佢嘅行年本命嘅，通常都會上卦嘅。咁我喺我搞啲 case 嗰陣就講過好多噶啦。咁大家可以參詳下啦。與陽刃白虎相會啦，且克太歲咧或者日干者咧為反則。你話至於將相嘅品性啦，可以發用，即係喺初傳啦、合局啦、定之啦。木神發用或者得木局就仁慈咯。代下有因金神發用啦，或得金局啦，即重格格啦。性殘忍好殺豪啊，水性咪智慧啦，係嘛？性聰慧柔啊，柔中有剛啦。若成呢個玄武咧，若成呢個玄武咧就係六合則主好色，火神發用咧或得火局咧，即焰上格喎。咁我哋就話性係粗烈啦，而剛愎自用。如果土好旺咧，就係敦厚啲啦，唔會輕舉妄動。或以將星所成之神決之啦，亦頗近你也啦。
咁啊，青龍太常啊，貴人啊，梗係好啦。即係其實咧，好多時咧個天象咧嘅影響都好大。兼選將練兵喎，以日為將啦。哦，啲士卒就係神啦。咁有啲係日呢邊咧就係主啊嘛，有時咧就係客呢邊咧就係第三四。咁喺主客呢度咧，大家要留意。咁啊，我哋喺睇佢啲課本嘅同時咧，你要試下玩下咧，係嘛？所謂咧攞術數到咧，就大家小賭怡情好啦。啊，因為我見好多都輸死嘅，但係咧坊間咧就啲人中意係咁樣玩噶嘛。咁啊，第三四課咧就係講呢個黑啊，一神上神生合比和啦，主將士一心啊。一神上神咧，迎衝破害喎。所謂同心同德啊，同埋離心離德嘅，大家有睇成語動畫廊啊？成伯虎病符啦，將相多病，好似阿欣欣病咗咁啊！我一陣嗰個下半部會講下阿欣欣咪病咗嘅，身上成伯虎病符啦，士卒多病啊！咁啊咧就可以神將嘅性質分別推之喎。話亦選上將所兼及者啦，哦，即係睇下咧佢有冇其實咧，佢睇天象咧，睇神煞咧，都幾重要噶吓。咁啊，跟住到出師啦，所謂出師未捷身先死啊，個個都諗起阿諸葛亮講嘅嘢啊。咁啊，出師咧需要擇日噶喎，就係嗰啲擇日出行訣啊。但係擇親日出行啲人都好似唔得咁樣。呢趨吉避凶啊，其法咧以天干加於月見之上啊，順報成天地盤啦。佢話咧。然之後是天盤上嘅身有害子午申，身有害子日申，所加之地為最吉之日啦。咁啊，擇日呢 part 咧就大家都係睇下好啦，因為出師日咧佢有好多啊，譬如四利四絕啦，又話絕氣日啊，有九丑啊，有八專九丑啊，六窮日添，好似啲學拜神嗰啲啊，每月嘅初九、十九啊。啲人有呢樣，有三良殺，有重喪，有三喪，避下避下咧，成本通勝俾佢打晒交叉到詞，全部都係交叉嚟。係啦，咁即係佢分為呢個係用兵啦、選將啦，即係呢個理論 theory part 咧，佢話兼出師啦。其實同你平時八字啊或者通勝睇咧都有呢啲咁嘅日子啊嘛，大家你上啲咩通勝班啊，咩動工擇日啊，睇下係咁意睇下通勝咧，俾30蚊買本應該都查到呢啲嘅。佢話忌日，其實避開啲忌日咧都好多唔揀得噶啦，係咪啊？你過時過節四個臘日，跟住有好多麻煩嘢噶嘛，係咪？咁你各門各派咧又有唔同嘅擇日法噶嘛，又元兇大瓜又話擇日啦，攞龍山向水又擇日啦，咁你擇嚟擇去咧，擇下咧就擇到全部都唔得嘅，通常呢個又唔得，嗰個又話唔得，係跟住呢個話嗰個唔好，所以咧我就呢度講少啲啦。空亡嘅日子啦，即巽凶啦，甲子巽中咧戌亥咧為空亡喎，甲寅巽中咧子丑咧就為空亡，空亡嘅日子又唔好揀。此外咧，月缺受死飛廉往大煞等日子亦忌出師。哇！只要擇埋個時辰去出行啦，係咪擇一出行缺啊？出行問號，真係呢啲咧講咧講起咧又世界大戰。佢話喎，不如甲乙日出師，喜用子午時啦，忌用申酉時。死絕之地啊嘛，講嘅啫。
咁你計陰生陽死咧，即係用陰長生咧，又唔同計法噶喎，所以咧就我所以話飲你噏嘅，到你倒果為因咧，出嚟得唔得咧，就你自己睇啦。咁我哋睇下咧，佢亦都話到底適宜陸路咧同水路咧，你喺預定路咁直指入面咧，成日都見到陸路同埋水路嘅，好常見嘅呢個係陸路同水路。咁佢就會話水路不利啊。譬如讀足課咧，就話跛咗隻腳啊，搞唔掂啊。咁啊，跟住咧就呢樣嗰樣嘅。咁啊，我哋咧呢啲情況咧就你哋要自己留意啦。唉，今日俾佢嘣嘣嘣嘣啷啷啷啷就嚟傻咗咁咯。你咧，你記住咧，你永遠你人有狀態高低咧，你狀態唔係日日都咁好噶嘛。咁你所以咧，你就要自己去調節咯。因為啲客可能通常咧有啲客咧就凌晨一兩點先揾你，或者係朝頭早揾你，咁你未瞓醒望到迷迷，有時你可能答啱嘅噃。呢個咧就係平時大家鍛煉開你自己嘅，最緊要答到佢要嘅答案咯。即係你唔好話靠撞咯，你就咁依之卦咧去直說咧就會好好多啦。原來咧要點樣分綠水咧？我諗起個綠水先生，講綠水先生。唔知點解佢講嗰啲講啲潮文，我真係入咗腦；講啲學術嘢，我又入唔到腦；講啲潮文咧，啲花名咧，我又入咗腦。真係搞笑。原來咧以日干為綠，辰為水喎。日上辰山日成吉將者咧，而六行啦。辰上辰山辰成吉將者咧，而水行啦。占六行者咧，日上忌見卯辰啦。琴日癸占水行者咧，辰上忌見子水。講到尾咧，而家咧好少呢啲嘢噶，除非你諗住坐車去啊，定搭船去咧，就要諗呢個問題咯。即係睇下日上辰定係辰上辰，係咪大家吉將定凶將去決定咯。其實你睇佢注定六暗正字嗰度寫明嘅。誒，六暗神課咧，有時啲天象嘅影響咧都幾大嘅。我哋貴人係十二神之首啊，咁基本上咧，你揀呢個貴登天門時咧，都冇咩人話到你錯嘅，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佢算係實用啊，亦都係最多人用。其實咧擇日好搞笑嘅，我覺得點樣搞笑喺邊度咧？誒，佢有好多唔同嘅擇日方法嘅嘛，董公擇日啦，我先講過，建除啊，十二辰，誒，亦都有正五行擇日啦，有扶山上主啊，有好多嘢噼里卡啦。咁到頭來咧都係好唔好嘅，我覺得。但係好唔好咧？你係出咗行啊，撞咗落去啊，先知嘅，或者你有大事做。譬如我翻嚟教書呢啲唔使特登擇日噶嘛，就算天黑地沖我都照樣翻嚟做噶啦，係啊，最多係嗰日攰啲啊，俾個警鐘喺度敲嚟敲去啊，咁啊年檢呢啲嘢消防條例嚟噶嘛，咁所以咧就誒，因為咧好多人會問我咧。譬如有個人叫做 Mandy 咧，就係講啲算命都冇用，我算到係點樣咧？因為你覺得你算到可以點樣各位同學，誒、即係咧你要諗咯，到底有咩用咧？因為咧你學術數咧，佢個理論實係咁樣嘅，佢唔教佢又唔得噶，即係三刑啊、三休五無啊、又死人冧樓呢啲，你唔教佢又唔得噶。可能問題係你教咗咧，用出嚟咧，嗰個實用性又有幾大咧？你就要諗啦，係嘛？
哦，你講到嘅個個都話到理論天下無敵噶啦，出行嗰日，哎呀，打風落雨，黃色暴雨添，咁咁點樣咧？咁點算咧？所以咧就要去驗證一個理論嘅真假咧，就要多啲去運用咯。你紙上談兵，照本書講實啱嘅，係咪？咁到底算命有咩用咧？其實俾你趨吉避凶咧，就係譬如你知自己行衰運嗰日唔好搞咁多嘢，照常咧，即係如常咧就冇乜嘢。咁有時會早應，有時會遲應啦。咁都反為咧，即係佢哋咧就係埋怨咩咧？就係只要睇咗衰嘢都改唔到。咁我話捽甩個時辰，佢咪改到咯。又要透財透官，又要夾更丁嘅，咁實得嘅。咁咧咁有好多啲人話呢樣嗰樣啦。其實好多時咧好壞咧，好嗰啲嘢未必靈嘅，算命好過人。點解有啲行家同我講話好少翻頭客咧。反而風水改名會多咧。點解會咁樣講咧？就係你算命咧算到衰嘢嘅機率好高嘅。咁問題咧，你算到衰嘢嘅機率高咧，你做客咧同你講實際嘅嘢咧，係兩回事嚟嘅。即係你將個真相講俾個客聽，咁佢未必滿意你個答案，佢可能要問到好為止咧。唔係啊，我都係中意咁樣行。即使撞板啦，撞完板佢都冇嘢，佢都覺得 OK 嘅。總之我覺得係要啱聽咁就算數。其實好多呢啲人，呢啲咧都係我實際經驗啦。因為教書呢啲咧，既然你有人問到咧，課程內容我都要講下嘅吓。不過我講古書咧，啲人係雞飛狗走。講 case 咧，啲人咧就打醒12分精神聽我講嘢。咁錄音神科難在咧，你要聽我咧要聽我廢噏好耐咯。我廢噏都唔算好悶，你起碼會認真聽我頭先起碼講咗5分鐘嘢，就係到底佢有咩用？就係行衰運嗰日咧，嗰個月咧唔好搞咁多嘢，冇事，即係順其自然。咁至於你話有冇咩好大嘅用途咧，就我課堂有講過啦。咁大家就自己思考下啦。呢個六定係水咧，就大家記住啦，日為六啊，神為水。而家連坐遊輪都唔興啦。你見唔見香港有幾多人坐遊輪啊？坐喺架遊輪有咩做啊？一係搞嘢，一係賭錢，好似都冇咩做啊。望住個海啊，又驚撞冰山。咁呢啲係以前搭車又搭船啦，咁先會尖下嘅啫吓。有個尖渡河啦，忌太歲上見神後啊。又忌天盤害子丑落於地盤啊。某有神上蓋害子丑為三河啊，某有為三井啊。害子丑三隻字中有一隻字落於某有神上呢，即為之河福井，就有福州之象。喂，翻艇添啊！呢鑊沉船啦，食塊餅。我終於熱完身，呢隻餅出唔講話一種食。大家記得我上堂講過啊。我哋去睇流年咧，流月流日咧，即係同一個丁酉日咧，丁酉年、丁酉運咧，就算睇入同一個八字咧，個處理方法咧都有啲唔同嘅。唔好係真係戇鳩鳩嘅，照劈入去啊。真係我睇見好多高手唔同嘅擇日法。真係，我覺得通常講到好天花龍鳳嗰啲咧，都瀨嘢多啊。講得越係仔細天花龍鳳咧，瀨嘢多。正正常常咧，你冇特登去揀咧，所謂福人自居福地，因為冇事你特登揀大輪嗰啲通常瀨嘢多嘅。
好，我哋繼續。至於我會唔會拍新卡通，梗係會啦，因為我就嚟剔完嗰個新嘅 course 啊嘛，咁我有翻時間啦，就會整翻呢個卡通啦，因為聽緊呢個新嘅上緊新堂就係完啦，所以你見我停咗喺呢個月冇更新，我出咗廿幾集啦，估唔到。好，我哋繼續。丙子癸丑癸未三日咧，水龍日，我又諗起龍山向水，咁點咧？係咪天圓一氣，地圓一氣咁樣擲你又？我真係諗一諗下，丙子癸丑癸未，水龍日亦不易到啊！俾條水龍捲走咗啊，定水龍捲啊？大家查翻有水龍捲嘅日子睇下，係咪呢三日咪知咯？係咪？嗯，若見亥家四季之上咧，水被土濟，可以安穩渡河。哇！你擲到咁細咧，都幾難搞。係啊，下次咧，大家要搭船嗰陣，記得唔好揀丙子癸丑癸未。丙丙子日就出發，我有冇試過咧？好似冇。加四縱啦，或者四盲咧，溪流難渡。講嘅啫，而家邊有無啦啦坐船啊？大家咧，當你交叉喺個日曆度攞住本通勝喺度交叉、交叉、交叉、交叉之後咧，發現咧嗰啲日子咧已經唔見晒嘅，你唔使擇啊，再計埋扣埋自己天黑地沖嗰啲，基本上都唔使擇噶啦，我諗。你又年柱又日柱，加扣下 Q 下 Q 下，會發現喂邊日好啊？所以都係簡單啲好。睇下你係做乜嘢咯？普通飲茶食飯唔使嘅，你日日都要去廁所噶啦，唔使屙尿咩啊？唉，好，我哋繼續占安營。我真係設個營啊！大家有冇睇成語動畫廊啊？睇下爾虞我詐啊！誒、嗰啲咩紮啲軍營嘅，佢哋嘟嘟嘟咁啦，啲人喺度打仗噶嘛，兩邊軍營咁就係紮營。安營忌三營啊，五毛三營者，戊辰巳也。非朋營、戶營、自營嘅三營喎，原來戊辰巳就唔可以啊！大家幾時去紮營？係咪去 camp 嗰陣用得到？即係 camping 嗰陣係可以用。誒，係咪啊？幾時紮個營出嚟？如果現代係咩咧？搭個棚咧，整個二拉架係咪都要可以占安營咧？即係兩邊對壘嘅，你睇兩邊選舉，你睇下秦水生啲書，佢有可能好多都係講佢啲咩台灣選舉噶嘛，咁咪紮個營出嚟咧就唔好揀戊辰巳日啦。咁我覺得咁多個咧，揀日日好似係最安全嘅。如果以咁多個組合嚟講，即係我講啲神煞啊，各樣嘢啊，好似揀日日係安全，最比較安全。咁當然啦，佢都會有瀨嘢嘅。如果你天黑地沖啊，或者各樣嘢咧，或者你逢人日你都行衰運嘅，咁你唔揀得啦。因為你話揀呢啲咧，你真係好睇個人嘅。佢話五戊者啦，春未、夏戌、秋丑、冬辰，你係木庫啊嘛？哎呀，戌係火庫啊嘛？唉，救命！神係水庫啦。即係你話唔係五行之母，神神認係認開水庫咁樣。唉，飲你噏嘅啫，無負。唉，我都係覺得係飲你噏。咁樣你辛子神係咪又係冬天有水旺咧？所以我話飲你噏嘅。誒，尖兵戰咧，佢咧鼓勵都多噶。有好多打仗啊，升降職嘅例子嚟嘅。
安刑嘅御三刑五務喺日辰上咧，主事卒不寧啊，話當夜有敵兵嚟劫刑添啊。咁呢個時間咧要睇下游神啊，即係游神呢個神煞咧，要去睇下有冇人嚟打劫啊、賊啊、不尖賊仔啊，加以防備啦。神為天羅啦，戌為地網啦。日辰上逢之啦，為投入羅網啦。貴人不臨辰戌啊嘛，所以揀辰戌日又係擇勢，因為日日都唔揀得啦就。刑個太歲又唔得，害個太歲又唔得，沖個太歲又唔得，伏陰又唔得，就嚟傻噶啦。所以咧，除非你真係結婚啦，或者啲好緊要嘅嘢啦，唔係咧，都係唔係紅事白事咧，普通食下嘢咧都冇乜特別嘅，最多等位等耐啲嘅啫，一係叫嗰樣冇嗰樣嘅啫，冇乜特別嘅。若成時苦空將啊，為禍更烈啊！幾時成到空將，多數都為禍更烈噶啦，阿哥，即係呢本書唔知好多古書都出現過呢啲咁嘅嘢，你明唔明啊？任家占安刑啦，以丑為最凶之神也。咁我覺得咧就即係咧喺擇日上邊咧，佢有好多方法嘅，你睇下嗰日做乜嘢，錄音就分得 detail 數多啊，但係現代咧好少用得到。不過有人要求我就要講下咯，因為大家攞起本書已經瞓着咗，聽我吹水比較好啲。安完營啦，要睇下附近有冇水喎，即係睇下個環境啦。則向天本卯未之下覓嘅天本嘅卯同未望落去啦，必可得水啊。係啊，就係個方位嘅問題。原來咧，我哋安完紮營咧，由於冇得做地圖王，睇下 GPS 教下啲詞編啊，教得嚟人都俾人斬死咗啊，可能睇下有冇水喎。卯咧為天漢之元啊，又名天河，故其下游啦，故其下有河啊，未為井宿28星宿啊嘛，井木道有名井啊，故下有泉啊。呢啲咧就係基本上攞嚟睇呢個家居環境啊，呢樣嗰樣咧，大家可以用得到啊，或者搵多啲錄音書咧，大家有睇過咧，自己照查都 OK 啊，代翻入個八字玩咯。咁失手嘅機率咧可能都高嘅，大家都係小心啲。即係咧你越係斷得入去細咧，個危險性越係高嘅。馬後炮寫翻個故事咧，當然係好詳盡啦。但係越係斷得去細咧，你咧就越係危險。至於安頓糧草啦，以天本丑未下為最吉啦。玄武與賊神盜神所臨之處咧，係咪啊？實係揾啲咩賊盜？你喺占行人嗰啲咧，成日都有啊，油刀啊，各樣嘢嗰啲神煞咯。係有國家有國法排嘅，排到暈。有啲書有唔同噶嘛，你自己研究下啦。瓜而避之啦。咁以前啲人會喺附近偷嘢噶嘛，咁而家嘅社會就安全咗好多啦，係。咁基本上咧，我哋安營咧就要睇呢啲嘢咯。咁基本上咧，去你定完之後咧，好似好多個唔揀得嘅。你去水路有啲嘢唔揀得。冇神志，仲有無父啦，避開喎。原來要我紮營嗰陣，即係拉個 banner 嗰陣，好嘅啫。拉個 banner 嗰陣唔好揀呢3日咯。都係嘅，呢啲唔着數啊，冇理由揀神卒嘅，又貴人不臨神卒嘅多數。咁你開個八字盤又同開個六壬神課盤又唔同，就係咁啦。
咁啊，偵測敵兵呢 part 我哋留下次講啦吓。佢話咧就偵測敵兵所在咧就天目下求之啊，天目者咧春辰夏未丑戌冬丑。咁啊，春占如果天目喺辰咧，天本辰下為害，即係策略就喺西北方咯。哎呀，你西北方咧有敵人啊，咁樣你求其噏中噏10次，梗有5次中噶啦。我咧我去卜卦咧，我好少咧就打長文分析嘅。咁我以前咧即係我答客，而家都係答係唔係嘅，因為而家咧不論 IG 啊、Threads 啊或者係 Facebook 咧，你見到咧佢哋打長文分析，我真係睇到個答案最尾就都得係定唔係嘅。你梗有啱錯噶嘛，人有失手噶嘛。哇！我睇完佢嗰啲字咧，我都冇心機睇噶。咁我以前都曾經咁樣做過嘅，即係我做學生時期我都咁樣做過。但係我發現客人其實唔想知咁多嘢，都要得唔得嘅啫。真係基本上大家要去留意嘅地方啊。我今日就講咗呢個兵戰呢 part。主客一般睇邊個皇上。如果你主喺呢邊1、2，咁咪佢旺咪佢贏咯。有好多種睇法㗎，有啲有初傳末傳㗎嘛，男女一樣，即係男女感情。有啲啊初傳係男，末傳係女，咁啊都係咁你噏嘅。呢個主客咧，有時咧，譬如呢邊旺，咁啊呢邊贏咯；呢邊衰啲喎，咪呢邊輸咯吓，咁啊都係用春夏秋冬嘅，有好多唔同嘅計法咯。呢啲大家玩下好啦，唔係輸身家咧吓，俾人放火噶嘛，係咪？記住啦，咁咧呢個就係阿歷史問我占兵戰行軍專論。我下堂講埋下 part 啊，因為今日我應該都係瞓得嗰幾個鐘，琴日太過忙啊，一朝早搞到下晝，搞到傍晚我先搞得掂。係啊，佢好多噶，佢好得意噶呢度咧，點樣得意咧？個先鋒隊啦、部隊啦，有呢個敢死隊、奮勇隊、重炮隊啦，又有飛機隊啦，係好搞笑嘅呢個。佢有好多唔同嘅土匪式軍隊嘅，你可以自己睇下咩有柔刀啊。我睇過好多次啊呢本書。所以咧就我記得嘅啲內容。佢話要睇下真太陽時添啊，唔好淨係攞問卜時嘅，有時咧係不過有時係錯判正斷噶嘛。咁卜卦好多樣嘢嘅，我都係覺得你講中就得噶啦，或者你講唔中，個客中意你都繼續揾你。唉，等我去個廁所啊，我哋下 part 繼續啊。